隻係個大聲仔嚟嘅。細佬話猛咁喺度叫，家姐就猛咁喺度瞓，家姐俾佢嘈醒啦。越嚟越大聲啊！叫得初出世都冇㗎。我諗埋一陣間磅下你啊！你唔知會重咗幾多磅啦，咁勁叫到。再食第二粒，你真係啊！大食係咪啊？喂，家姐好起身咯喎，你都要食嘢嘅喎。家姐你都去食啦。家姐係鍾意瞓，唔鍾意食嘅。BB唔使減肥嘅喎。好叻啊！好好。你睇下，哇！你睇你大力到，哇！你會唔會出阿媽㗎？啊！哇！仲要咁踩住下面，下面啊！家姐喺度瞓咋，都唔食嘅。睇下你扯到，你睇下你，你睇下你，你個肥仔啊！唞下先。